啲人咧一路驚一路做嘅。Small penis 咧唔係人哋話佢啊，係佢自己覺得自己個陰莖咧太細，佢係喺一個自然嘅狀態，係細過你先去考慮做一啲 treatment 啦。2024年第一次同大家見面，歡迎收睇男男女女加點情趣。Hello， 大家好 ，Happy New Year，Kman。Happy New Year，Alison。亦都同你送上一啲新年嘅祝福啦。希望今年 It's your year，OK？希望今年真係你想要啲乜就有啲咩嘢。不過先咧都要同大家講翻一句，好希望你都可以做到呢一件事，係我嘅新年願望。Subscribe 嚟我哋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OK？Thank you。嗱，我哋都有好多好嘅消息想帶俾大家嘅。不過咧，有好多嘢有唔好啦。我哋由一個可能大家喺新年嘅時候有好多雄心壯志啦，好多新年願望嘅期間咧，可能都會俾到唔少嘅無形壓力自己啊！我今年嘅目標要點樣樣？我今年嘅期望要點樣樣？可能都會有啲焦慮啊，有啲可能過分擔心啊，會喺呢幾日走翻出嚟。咁所以我哋今集呢個話題咧，就係哇！呢個焦慮咧都好緊要啊，都即係影響好多幸福噶嘛，咁樣就係床上焦慮。係床上面會有啲乜嘢嘅焦慮咧？原來都幾多嘅。嗱，首先我哋即係會去睇咧，即係有我哋點樣去形容咧？可能有一啲係叫sexual fears。係嚇，咁呢個咧就係即係有啲擔心啊，有啲恐懼。咁但係再嚴重啲咧就係 sexual anxiety，咁嗰個真係焦慮啦，咁樣樣嚇。係。咁好啦，咁有個研究咧就係數磅咁樣數啊。咁啊，究竟即係我哋其實咧即係做一個研究，男男女女即係撈埋一齊去睇嘅。咁真係原來最大嘅焦慮咧係都我覺得緊要嘅呢一樣嘢。咁係咩咧？就係好驚對方係有性病啊！係第一個焦慮啊！係啊，好大嘅焦慮。咁但係我覺得係好得意喎。係咯，啲人咧一路驚一路做喎。哦，即係焦慮地係啦唔停嘅，係啦，唔會因為擔心而去唔做呢個行為。係啊，即係有一啲咁嘅情況啦。當然有一啲咧就係比較識保護自己嘅咁樣就即係喺佢未好確定嘅，或者對方唔肯用呢個安全措施嘅時候，咁啊叫停啦。咁但係有一部分咧都係咁嘅喎，就係即係驚拒絕對方，咁啊一路做，但係咧其實咧心裏邊咧都有擔憂嘅。尤其是我諗係第一次啦，係咪啊？係即係同呢一個 partner 第一次嘅時候就會有呢個焦慮比較嚴重一啲，咁但係都可能開始咗個過程咯。咁又唔係幾好意思，因為你有冇性病㗎？咁就停咗嗰件事。你可唔可以俾張相我哋咪做個身體檢查，跟住你先至攞咗牌去做咁樣樣。同埋可能係自己都唔知嘅有性病，因為有一啲嘅即係隱性嘅性病啦，我哋都即係之前咧都有講過，所以係一定要做足安全措施嘅，呢個好緊要。因為其實都要俾翻個數據大家知啦。其實每年咧即係性病咧新感染咧嘅數字係咩咧？3.7億啊！哇，好犀利啊！真係，即係每日平均係有100萬嘅新個案。咁而且咧，就係其實講性病咧，係1/4係有得醫嘅啫，即係話3/4係醫唔到嘅。所以我覺得無謂一時嘅開心，或者一時嘅唔識點樣去拒絕，一時嘅唔好意思。係啊，一時嘅唔好意思，即係換到即係換嚟，即係跟住之後嘅一個遺憾，咁就唔係幾好啦。都係啊。但係頭先 Kman 講到安全措施咧，我聽聞啊嚇，又係另外一個嘅憂慮點嚟嘅喎。係啊，原來第二大嘅憂慮係咩咧？就都我覺得好有趣嘅，就係話即係做緊咧嘅情侶咧，就係好擔心咧自己嗰個嘅安全套咧，就係做到爛咗，然後咁勇猛會，然後咧就會導致咧就意外懷孕咁樣樣，咁就即係原來男女都驚嘅喎。係啊，咁可能男性就覺得自己真係好似你咁講啊，覺得自己勇猛啦咁樣樣，咁女性咧驚係我覺得係即係好正常嘅，因為個後果係自己承受㗎嘛。係啊，係啊。不過又咁講。即係肯做安全措施咧，已經係一個成功嘅第一步啦。係即係可以成功辟除疑慮嘅第一步。咁但係其實你要去到擔心你嘅安全套會唔會爛，又係另外一樣考慮點嚟嘅。即係你用嗰個牌子係咪信譽良好㗎啦？係啊，個質地係咪信譽良好㗎啦？係啦，冇錯。甚至乎你嗰個 partner 識唔識得用，戴得啱唔啱啊，都係一啲考慮點嚟嘅。係啊，所以咧呢方面咧亦都係唔慳得嘅。要買好嘅即係品質咧嘅安全套。其實咧，我哋咧香港呢個消費者委員會咧，做過幾個嘅研究㗎，咁樣樣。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其實都可以即係上網去睇翻咧佢哋嘅 report 啦。係。咁佢哋
都係講過，即係有邊啲咧係唔可靠嘅。咁咩叫唔可靠咧？佢哋驗過咧，就係有一啲咧嘅安全套咧漏水㗎。咁同埋咧就係嗰個即係爆破壓力咧係唔達標嘅。哦，係啊，咩叫爆破壓力咧？係咪就係男士覺得自己好勇猛嘅時候？係啊，其實又唔需要好勇猛嘅，大家唔需要諗多咗。係即係其實只要你真係摩擦得即係長時間咧，都可能會係即係有一種壓力啦。咁就要睇翻嗰個condom 咧係咪可以承受到呢個壓力咯？咁樣樣。哇！你諗下，如果漏水就真係搞出人命嘅喎。其實都唔少㗎，致命意外嚟嘅喎。所以咧，其實咧真係咧即係都鼓勵大家去睇翻嗰個 report，即係有邊啲佢哋係覺得合格嘅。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即係整體嚟講啦。即係安全套咧，我覺得起碼有幾個指標嘅。第一，即係過咗期唔好用，呢個好緊要。呢個搞出人命嘅，即係千祈唔好諗住話，哎呀唔好嘥啊，或者啊個包裝都好完整啊，過咗期啫，冇乜嘢啊咁樣。又冇擺喺陽光底下曬過，又冇開過個口，又唔係擺落個口度食嘅，又唔會食到我肚屙，咁就照用啊？唔係啩？唔好啊，千祈唔好。同埋咧，嘉雯正話講過一個就係，又係啦。如果擺咗喺陽光直接照射底下咧，唔好用。嗱，呢個一嚟有陽光啦，二嚟咧高溫，咁始終咧裏邊係膠嚟㗎，咁即係呢個即係亦都係唔好用咯，咁樣樣。都有少少嘅即係正常嘅指引都會擺咗喺個盒上面嘅。咁正確嘅渠道買到翻嚟嘅都會識得。如果有少少時間嘅話，睇睇正確嘅用法係必須嘅。係，同埋因為有好多人咧就中意將個安全套咧就擺喺個車度喎，或者更新係嘛？更新就 OK 但係如果你擺喺車度就成日即係咧長期陽光曬住啊，咁然後就可能用嘅時候佢哋唔為意，咁但係其實係啊，啲膠可能溶咗啊，即係自己睇唔到嘅。你幻想下夏天嘅時候，你架車焗咗喺戶外，泊咗喺街邊，跟住你入車都唔想即刻入啦，係咪？你都養一養，然之後先至上車。係啊，但係個套係冇離開過架車嘅。係啊，OK，係。同埋我覺得好緊要嘅就係有啲就算係有套啦，即係真係又唔係過期咯，又唔係即係喺高溫嗰度喎。有一個動作我覺得好緊要嘅，即係事後咧就真係如果真係唔想生 BB 嘅，咁個男性嘅陰莖咧就要即係射完精之後咧就要即係快啲即係出翻嚟啦咁樣樣。咁其實有好多嘅個案咧就係射完精之後，咁仍然都係即係停留喺女方嘅身體嗰度，咁佢其實會軟化噶嘛。佢一軟咗嘅時候，其實嗰啲即係喺個 condom 裏邊嗰啲嘅即係精液咪會流出嚟咯，咁樣樣，咁其實咁都會出事㗎。咁就萬事小心啦。總之就係嗱，但係頭先講過呢兩大恐懼咧，都係啲後果型嘅恐懼嚟嘅喎。咁其他嘅恐懼係啲咩？好，第三個恐懼啊。咁第三個恐懼咧，又係男女都係嘅，就係好驚咧，即係自己咧除晒衫嘅時候咧，對方會嫌棄自己嘅身體啊。咁呢個好明白。係，亦都係一個焦慮點，呢個真係好大嘅焦慮點。咁但係咧，男同女係好唔同嘅。咁男性咧好驚咧，就係對方嫌自己咧嗰個陰莖咧就係好細咁樣樣。咁女方咧就係好即係驚咧，就係對方咧就係嫌棄自己咧嘅胸部太細咁樣。都係驚人哋嫌自己細。係，但係咧男性就好似比較嚴重啲嘅，因為男性咧我哋有一個嘅即係情況，一個 syndrome 一個病徵叫做 small penis syndrome，SPS。係啦 ，small penis 咧唔係人哋話佢啊，係佢自己覺得自己個陰莖咧太細，咁然後咧就造成咧可能心理上面有啲困擾，咁或者咧生理上邊咧佢都會想係話做一啲嘅食啲藥啊，或者做一啲手術咧，就係想即係整大佢嘅。咁有一個研究咧就係訪問過一啲男士，45% 嘅男士都係咧暗啞底覺得自己咧嘅陰莖咧就係好細嘅。係啊，唔滿意嘅。咁冇自信心啊，原來。但我真係好想咧，即係同即係男觀眾去講咧，其實真係要俾啲數據咧，大家去睇下嘅咁樣樣嚇。應該係大部分咧嘅男士咧都係喺一個即係正常嘅一個平均數裏邊嘅。好，咁泌尿科咧嘅即係專家啦或者學者咧，咁佢哋都會去即係量度嘅。咁量度3個數。咁第一個數咧就係叫做咩咧？Flaccid
penile strength，咁樣就係話當嗰個陰莖係處於一個呢個即係好自然啦、好舒服嘅狀態啦，比較放鬆嘅，係啦，好放鬆嘅咁樣嚇。嗰個嘅長度係有幾多咧？其實個 average 即係個平均數係講緊8.8 cm 嘅。哦8.8 cm 嚇，咁即係當然有上下啦，嚇咁樣樣嚇。好啦，8.8 cm。另外一個數咧，泌尿科咧都會去睇嘅，就係叫做 stretched penile length，即係話響一個陰莖好即係好輕鬆嘅狀態，即係佢唔係勃起嘅，佢唔係有性興奮嘅。咁響呢個狀態嘅時候，試下拉下佢，拉到最盡係幾多咧？咁樣係12.4嘅 cm average。OK， 可以自己度下喎。好啦。係啦，可以自己度下。好啦，咁第三個數佢哋會去睇嘅就係嗰個真係勃起啦，真係 erect 嘅一個 penile length。咁係咩咧？就係12.9嘅 cm，就係 average 嘅平均數。係啦，咁就係有上有上有落啦咁樣樣嚇。咁大約係咁樣樣。咁所以其實好多正常嘅男士咧，其實咧都係喺一個正常嘅長度嘅，咁泌尿科嘅專家咧，佢哋係講咩咧？即係真係個男士真係響嗰個叫做 flaccid penile length，即係話佢係響一個自然嘅狀態，係細過4 cm，你先去考慮做一啲 treatment 啦咁樣樣。究竟4 cm 真係幾長咧？即係幾多咧？因為時間關係，我準備咗量度嘅儀器，4 cm 咧，根據咁樣嘅量度。係咁多，係 OK， 係，即係如果少過係細，即係或者少過或者細過咧，係咁樣樣啦。呢個係啦，先叫做話啊，即係要揾專家啦。係啦 ，clinically 呢個即係臨床上面嚇，即係就可能去揾專家去幫手咁樣樣。係咁或者係話真係勃起嘅狀態。OK， 我哋叫做 erect penile length。係勃起嘅狀態咧係少過7.5 cm。又睇睇先。7.5 cm 係啦，大概係咁多左右啦。係啦，係講緊即係成個喎 ，OK，即係又係即係嗰個由頭至尾，係啦係啦，由睾丸嗰個地方嚇一路就係即係度到去即係嗰個頭嗰個部分。明白。係少於7.5 cm 嚇，咁先係需要去揾專家去即係去睇一睇啦。男觀眾係咪好開心咧？即刻係咪即刻自信心翻晒嚟咧？咁呢個其實可能係好多時候，即係點解會有一個錯誤嘅理解，成日覺得自己細咧或者唔夠，即係其實可能係即係一啲外在嘅原因啦，即係可能睇慣 AV，咁啊覺得哇嗰個先係一個標準，係或者廣告啦，係咪啊？內衣廣告尤其是，哇！我真係好想講，即係嗰啲咧男性嗰啲內衣廣告咧。哇！嗰個唔好真係大家唔好當係標準，嗰個好多時候咧為咗個效果咧，都係要塞啲嘢嘅，即係喺個內褲度，即係唔係喺個 penis 度塞啲嘢，係喺個內褲度，即係塞到佢好似好澎湃啊咁樣嘅嚇咁樣咯，都係呢一個幻想與預期對現實嘅一個對比啦。咁但係頭先 Kayman 都好好就同我哋講咗啲數字，咁啊希望俾大家一個嘅定心丸嚇，等大家知道，咦其實我完全冇問題嘅話，咁就係最理想。不過有問題都可以揾我哋去幫你試下，會唔會揾到啲方法㗎嚇？都可以歡迎大家咧，有啲咩想了解多啲嘅話 ，WhatsApp 俾我哋或者 email 俾我哋都得嘅。下個星期要隆重介紹一位嘉賓喎。哇！豔光四射啊！準備好未咧？準備好嘅話就 subscribe 嚟我哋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啊，下個禮拜準時見啦，拜拜！健康好人生 YouTube 頻道訂閱有賞，送你 ETNet 珍藏版2024年曆卡同精美筆記簿，立即行動啦！